14都係圖形題，咁佢今次就話俾你聽正方形啦，咁留意四條邊一樣90度對角線45度啦。咁另外咧，佢就話有兩個平行線啦，一個 BGEC，咁我哋寫翻落嚟 BGEC，咁然後 CG 同埋 DB，CG 同埋 DB，OK？咦，咁出現平行四邊形喎 ，OK？好，睇下啲咩資訊先。首先咧，佢要你問嘅就係 BCG 同埋 CBF。BCG 係呢一隻 ，CBF 係呢一隻。咁其實都好明顯啦，佢都有晒ASA 出現啦。咁因為佢係平行四邊形啦，所以咧呢度咁樣嘅評分咧平行線嘛，所以兩隻角相同啦。然後呢兩隻角又會相同啦，都係平行線嘛。咁最後中間就有條公共邊啦。咁仲唔係 ASA？ 好，我哋跟住佢個次序寫翻啦。嗱，證明要寫原因啊。首先咧，我哋就要話俾佢聽咧，先做綠色。嗱，我用翻唔同嘅顏色俾你睇啦。先做綠色，我哋就要話 BG 平行 EC。咁原因咧就係已知 given。OK， 咁跟住我哋就話角 BCF 等於角 CBG。咁呢個咧就叫做錯角。咁然後寫翻條平行線，咁就係 BG 平行 EC。跟住咧到藍色啦，咁我哋就要話咧 CG 平行 DB， 咁同樣都係已知啦，佢俾你嘅。咁跟住就係角 BCG 等於角 CBF， 咁原因咧同頭先一樣啦，都係錯角，咁只係平行線唔同咗，今次係 CG 平行 DB， 得唔得？咁最後咧就係公共邊啦 ，BC 等於 BC， 真係咁樣寫㗎，然後就寫公共邊。咁如果係同一隻角就叫公共角啦。咁去到呢度咧就出答案啦。所以三角形 BCG 嗱，唔好諗任何嘢，照抄問題啊，照抄問題。三角形 CBF 括弧原因 ASA， 咁咧就攞晒呢一部分嘅分啦。好 A2， 咁佢就話咧 BCF 同埋 DEF， 我哋 mark 低先。BCF 係呢個啦，然後 DEF 就係呢隻。咁佢就話佢兩個係相似。相似嘅重點咧就係三隻角相同。咁其實咧你計到兩隻角都已經出答案㗎啦。咁喺呢度咧好明顯已經送咗一隻俾你啦。咁呢隻咧就係呢個對頂角。咁對頂角之後就爭一隻角啫。咁嗰隻角喺邊咧？正方形啊，記得。正方形嘅特點就係45度，45度，搞掂。首先咧，我哋就要寫角 EFD 係等於角 BFC， 咁呢個咧就係對頂角。OK， 咁第二個資訊咧就係嗰兩隻45度啦。咁我哋就要寫啦，角 EDF 等於角 FBC 等於45度。原因係咩咧？呢個叫做正方形性質。OK， 咁去到呢度咧，我哋就可以出答案啦。又係照抄問題啊，就係三角形 BCF 相似三角形 DEF 括弧 AA 完啦。嗱，千祈唔好寫三個 A 啊。三個 A 咧係當你計晒三個嘅時候咧，你先可以出三個 A。咁如果你只係計兩個咧，咁就只能夠用 AA， 得唔得？好啦，而家咧佢就再出另外一樣 B part。BCF 係等於 BGC 嘅，咁我哋 mark 低先。BCF 即係呢隻角啦，就係等於 BGC， 即係呢隻角。呢兩隻角係等於嘅。咦，咁啊多好多資訊喎。OK， 咁 BC 咧就係 L， 呢條線係 L。OK， 咁以 L 去俾 DF， 咁我喺右邊畫翻俾你睇啦。DF 同埋 BC。喺呢度咧，第一個資訊咧就係佢講嘅呢兩隻角相同，咁所以呢兩隻角相同嘅關係咧，因為呢隻等於呢隻啦，咁而呢隻又等於呢隻喎，咁頭先我哋計全等三角形啊嘛，即係話呢條線咧都係 L， 咁因為佢係全等三角形關係咧，所以呢條線咧都會係 L， 睇唔睇到？去到呢度咧，我哋只需要咧做一個畢氏定理啦 ，L， 跟住呢個咧就係 2L 二次嘅開方根 ，OK， 咁跟住再減翻呢條嘅 L， 咁咧我哋就計到 DF 啦。好，喺呢度我哋要逐個話翻俾佢聽啊，咁我哋就可以話
因為角 BCF 等於角 BGC， 又等於角 CBG。嗱，唔需要寫原因證明啊，因為佢唔係證明題啊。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話咧 ，BC 等於 CG 等於 L。咁跟住再寫咧，所以 CG 等於 BF 等於 L， 咁啊齊晒啦。好，齊晒之後咧，我哋就嚟一個不是定理咯噃。咁我哋就要寫 BD 二次等於 L 二次加 L 二次，咁就等於 2L 二次開方 BD。OK， 咁跟住我哋就可以寫啦 ，DF 就係等於開方 2L 二次減 L。咁基本上咧，去到呢度咧，佢已經係答完㗎啦。咁你唔約揀佢咧，其實問題都唔大嘅。咁但係咧，如果你係可以做得到嘅話，你就約啦。因為呢個開方咧係開方2同 L 二次，咁所以開方2約唔到啦，咁就 L 留低，跟住再減 L， 咁亦都係計完嘅。OK， 最後啦 B2 part 佢就話有人宣稱咧就 AE 係大過 DF， 問你同唔同意？咁我哋睇下個問題喺邊啦。你就話 AE 係要大過 DF。咁喺度我哋就要留意咧 B1 究竟佢想我哋知道啲乜嘢？咁 B1 咧其實喺計嘅過程中咧，我哋發現咗呢兩條線咧係一樣嘅。咁所以喺相似三角形嘅特性入邊咧，呢條邊同呢條邊咧都會係一樣嘅。咁所以點解佢要計 DF 咧？佢就係想話俾你聽咧，呢一條 DE 佢都係等於開方 2L 減 L。OK？咁所以 AE 就會變成咩咧 ？AE 咧就會變成呢條咁長嘅 L， 跟住減咗佢啦，就係等於 L 減呢嚿嘢啦。咁呢個咧就係 AE 啊。好，咁我哋試下計落去咯。首先咧，我哋就要寫翻啦，因為 BC 等於 BF， 所以 DF 等於 DE。咁呢個咧係要寫俾佢嘅。咁我哋就係話俾佢聽，喂，呢兩個相同喎，咁所以呢兩個相同啦，因為佢係相似三角形啊嘛。咁跟住咧，我哋就可以寫啦 ，AE 就等於 L 減頭先你計嗰個啦，就係開方 2L 減 L。咁喺呢度咧，記得加括弧。咁因為一加咗括弧之後咧，入邊會負得正嘅，咁佢就會等於 2L 減開方 2L。咁即係等於2減開方 2L。OK， 咁喺呢度咧，篤埋機佢。2減開方2係幾多咧？就係 0.500 幾，就係等於 0.58。嗱，我建議抄晒佢有着數，786,437嘅 L。OK， 咁所以喺度咧，我哋就發現咧，佢係幾多啊？佢係大過1/2 L 嘅。咁呢個時候咧，嗱，頭先我好重要啊！呢個時候咧就係一個判斷嘅問題啦。去到 A2 part 或者原部你就會出現呢啲判斷題，咁你就要寫啦。因為 AE 加 ED 等於 L， 咁所以咧 AE 加 DF 都係等於 L， 因為佢兩個相同啊嘛。咁我哋要連翻過去嘛。咁然後我哋再寫啦，因為 AE 大過1/2 L。咁所以咧 ，DF 咧就一定係細過1/2 L 啦。咁所以去到呢度咧，我哋就出答案啦。所以 AE 係大過 DF。咁最後一個文字回答啦，同唔同意啊？咁梗係同意啦。好，得唔得？睇翻答案嗱，首先咧，逢係證明題都係咁樣分配嘅，只要你嘅證明係正確，但係你冇附正確嘅理由，佢其實咧係會照俾分嘅。咁就喺分數入邊咧，2分題就俾翻一半你1分題 ，OK？ 咁然後咧，如果你附埋正確嘅答案咧，咁就會俾埋另外嗰2分你，就會俾埋另外嗰分你嘅，得唔得？咁就2分嘅。好，我哋睇下先。首先咧，點都係噶啦，公共邊啦，內錯角啦，跟住就係正確啦。咁呢度咧就會1分嘅。咁隔離嗰邊齊咧，亦都會俾埋個分。
咁嗰個錯覺同內錯覺都得嘅，咁唔同書本就唔同教法，咁所以咧兩個都一樣。咁英文就簡單啲啦，直接 ALT 角啦，咁就唔使煩啦。好，下邊咁佢亦都係對頂角啦，但係佢搞內錯角，不如直接正方形性質啦。我哋都知道45度。咁當然啦，正方形都係平行四邊形嚟嘅，你同樣可以用內錯角去做嘅。咁最後嗰個咧做唔做其實冇所謂嘅。嗱，如果你做3個 A 咧，你就要寫埋最後嗰個，但係唔需要計啊。只要你做咗2隻角相同，你就直接寫第3隻角相同，跟住寫3個人內角喎，咁就得㗎啦。咁但係咧，如果你寫3隻角就要寫 AAA，但係如果你好似我咁只係寫2隻角咧，咁呢個咧唔寫，咁呢個咧就唔用 AAA， 反而咧你應該轉用 AA 啊，得唔得？好 B part， 咁佢其實都係用翻佢俾嘅資訊啦，咁跟住你自己做翻啲嘢啦。最重要就係你要話到俾佢聽，呢2條邊係一樣嘅，咁就1M， 因為知道之後先可以做嘅。咁佢用 cosine 啦，咁其實你用不是定理一樣做到嘅。咁只要你能夠答出到呢個咧，咁其實都1A 嘅。咁當然啦，如果喺呢個評分標準入邊咧，其實咧你去完全約揀咧。你寫到開方2嘅 L 2次再減 L 咧，咁其實都係唔會扣分嘅。咁但係當然啦，你約到就約咗佢啦。咁但係要唔要做括弧咧，我就唔太建議啦，因為太複雜啦。咁另外咧就係佢要話係等於3個人啦。咁其實係咪等於3個人咧？你係唔需要寫呢啲嘢㗎，你只需要話翻俾佢聽咧，佢哋啲邊長係相同就得㗎。咁而且咧，佢啲分數都唔夠多，佢俾唔到分你。咁最重要一個位咧，佢就要用翻前邊嘅結果咯。咁你就可以攞到呢1分㗎啦。咁呢1分攞完之後咧，後邊就係一大堆嘅自己證明題啦，要判斷嘅。咁有好多種唔同嘅判斷嘅，我個判斷又得，佢嗰個判斷亦都得嘅，得唔得？咁判斷晒之後咧，你就可以話咧，佢係 AE 等於 DF， 然後就同意其宣稱，咁就做完啦。